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嘅，睇豆子好運不停止啊！最近把聲都係未好晒啊，因為有啲咳。咁我發覺仲有好多唔同嘅地方係唔知道翻鬼嘅玩法嘅，咁我同大家介紹一下。我哋玩136張翻鬼呢，係固定尾牌倒數第3隻牌反，例如呢鋪反9萬，咁就係1萬。如果係反2萬就係3萬，大概都係咁樣推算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睇依家呢手牌。基本知道點樣翻鬼嘅話，其實嗰隻鬼同你哋打紅中變或者係白板變係一樣嘅啫，只不過係鬼每鋪唔一樣。呢度碰咗2萬嘅話，黐隻牌可以叫胡。入到5筒咁就叫對碰加500萬。即刻魔鬼自摸開碼400嘅碼2個。呢鋪發財嘅話，翻鬼係白板。你哋如果唔清楚呢鋪咩係鬼呢，可以睇左上角，我有寫低嘅。超級多對啊！呢手牌好靚隻卡4筒，依家碰隻都可以叫胡。呢場係去朋友屋企打嘅，咁戰敗嘅。上家拆對都碰得起，我拆對下街都碰得起，咁真係冇辦法啦。即刻食個正張10個碼，1個碼400碼，都係400碼，證明我嘅下家好旺啊！呢一場麻雀嚟講，佢係第2大贏家咯。碰咗依家手牌等入張啦，都係依家入隻可以叫胡啦。摸到發財叫胡，即刻連摸2隻發財自摸開碼159啊。OK， 最後一鋪7萬係鬼，起收咗2隻鬼。始終都係我嘅呢隻牌。上家超好碰啊！仲有得碰嘅，哇！第3隻鬼，咁我就叫胡啦。仲有得碰，我以為佢吊鬼先，諗住話都唔係我食噶啦。事實上，我覺得佢叫鬼嘅機率好少啊，因為我3隻鬼啊嘛。摸到3筒嘅話就拖牌，咁我就拖6筒。點啊？下家打晒我啲筒子，對家又摸隻筒子。佢叫快咗，對家碰牌，摸到5筒，佢仲碰7筒，激死佢。咁全部都嚟萬子，咁我又繼續拖萬子啦。
轉一轉啦。始終童子我都摸唔到。好彩轉咗，都係我食糊啦。開馬，點讚接好運啦，拜拜。